識咗咩？OK，歡迎啊！呢個 channel 好耐冇嚟過啦。上一次嚟呢個 channel 係幾時啊？去 PUBG 嗰陣時，PUBG 啊係幾時啊？我都唔知啊！你唔好問我啦。我而家越嚟越老啦，唉，記性唔好啊！你知啦，我哋今日咧，我哋話要出2條片嘅原本啊，不過你知道啦，呢個通貨膨脹嘅關係，所以我哋每人一條片咧，所以我哋完全係冇收益嘅。我哋甚至咧就咁講啦，我哋抽嘅卡仲多過我哋蝕嘅錢啊！應該係咁計啦，除非唔係咁計啦。不過啊，唔緊要。今日我哋扣題，我哋抽咩啊？熱風係咩啊？麥旋風。OK，麥旋風嗱呢個 promo 咧就係最出名係咩啊？Duo 啊，係啊，你而家可以播呢個雙人嘅呢個超男雙人嘅 music 啦，係啊，同埋呢條片咧應該佢蝕咗好多嘅，我 I love to see it 嘅，好啦，其實可以去片噶，同埋上帝加拿大食嗰個費爾，就係咁簡單 ，finish。啱應該都冇咁好，所以我盡量揾個方法去講咗。我仲可以講翻啲嘢啦 ，OK？ 唔知乜嘢 ，OK？ 唔知咩？話呢個其實係希望做到佢嗰啲嘢咯。Nope。扯啲時間。係咩？其實我而家希望中到你嘅嘢。個 friend 你點都影唔到㗎啦。點解影唔到啊？都冇啲 friend。呢啲人啊，其實嗰啲影相啲假嘅，OK， 好，呢件事。借你，你要唔要作俾你啊？你俾咯，喂。1、2、3、4、5、8。1、2、3、4。啱啱撳錯掣，I have no words. 我覺得我諗翻下先，我近排抽嗰啲卡 game 我哋 game 咧，我哋有冇唔好彩嘅事？有冇抽中都好唔好？近排啲人，一定要。唔需要你啊！我有你有你。我算啦，因為我已經
嘅未來，未來嘅我繼續講落去就配音落去。我見到有咩？我見到有頭髮，即係唉，真係去到尾二個包，佢先出翻個 AR，剩低個 AR 佬，之後就係阿 Sophia。唉，真係唉，抽咁耐啊！前面嗰3張全部都唔係想要嘅，SR 佬又唔係女嘅，唉，好彩佢最尾 AR 佬會翻個女嘅。唉，算啦，就冇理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啲咁嘅片嘅，記得like 下啦，係啦，comment 下咯。我唔知啊，我冇錢再去買啦，所以係咯，Pokemon不如 sponsor 下我啦。SAR 佬會唔會啊？SAR 佬 UR 佬shit 跌咗佢。Nope。我啲，哎呀〜